覺得有咩追求嘅手段你係最手落嘅咧？就算係一個細到好似梵蒂岡咁嘅地方，佢都可以識到10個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就係唔好約我，真係一個大 red flag 咯。伴侶同你最好嘅朋友，定係伴侶同你最憎嘅時候？咁佢安全好緊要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大家好，我係周庭。喺開始正題之前，首先有一件事要拜託各位觀眾嘅，就係如果你中意我嘅片嘅話，不妨多啲喺 YouTube 呢一度 like 同埋 comment， 令到更加多朋友有機會睇到我嘅片，咁就拜託大家啦。由2年前拍翻片開始，我都有同大家分享過我對唔同事情嘅睇法，但有一件事我一直都冇咩講嘅，就係我嘅愛情觀啊！但要我由頭開始講，我又唔知應該由邊度開始講起，所以今日呢一條片我就請咗一位朋友，佢而家咧就坐咗喺鏡頭後面，佢就準備咗一啲關於愛情觀嘅問題嚟問我。另外我早排咧都喺 IG Story 嗰度收集咗一啲大家想我答嘅有關關係同埋感情嘅問題，咁我嘅朋友都會揀一啲嚟問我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嚟一個愛情觀 Q&A，Let's go！ 第一條問題，一見鍾情定係日久生情？日久生情。我哋第二條問題，有才華但冇情趣，定係搞笑幽默但係蠢蠢地？咁我揀有才華咯，因為我好驚佢，我係唔可以解釋㗎嗬？可以。即係我唔敢講自己好聰明啦，但如果佢真係好蠢嗰一隻，我好擔心佢會搞出好多麻煩，然後嗰啲麻煩又要執手尾，咁咪更加麻煩。我唔知點樣定義蠢咯，但係如果同我嗰個 channel 好唔夾咧，我講咩佢又唔明，佢講咩我都唔係好明嘅話，就有啲難咯。即係蠢過你就唔得啦。第三條問題啦，你 long 啲或者對方成日飛嚟飛去啊，但係佢秒回嘅，勁有安全感咁樣嘅，定係你要同一個地方拍拖嘅，但係佢成日都不讀不回啊嘛？咁一定係 long 啲，但係好有安全感咯。因為我係一個好需要安全感嘅人嚟嘅，即係如果你好擔心另一半會去舉個例識咗第二個或者出軌嘅話，就算係一個細到好似梵蒂岡咁嘅地方，佢都可以識到10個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但如果佢係一個比較有原則，亦都會遵守同我嘅承諾，亦都會俾到安全感我嘅一個人嘅話，就算你俾成個宇宙佢唔會做嘅事就係唔會做咯。即係好似有啲人佢係就算同個另一半係同居，或者甚至係結咗婚，甚至係有小朋友噶啦，即係已經各種嘅約束，由個家庭嘅約束去到小朋友嘅約束，去到感情嘅約束，各種嘅約束綁住佢，佢都可以出軌噶嘛。但係有啲人佢唔會嘅，就算佢成日飛嚟飛去，或者唔係成日見面嘅，咁而家科技好發達嘅啫，你唔見面都可以 FaceTime 啊，或者點樣，其實嗰個安全感一樣喺度咯。講起 long 啲，除咗安全感之外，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 network 啦。試諗下，如果我哋另一半去咗旅遊或者出差，突然間人間蒸發，啲 message 又不讀不回，我哋都會好擔心，或者會諗好多好壞嘅情況。所以喺呢啲時候，我哋就要推薦我哋嘅另一半用 Sally eSIM 啦。Sally eSIM 嘅操作非常之簡單，只需要下載 Sally App 一次就可以持續咁樣使用。以前去旅行又要拆手機殼，又要攞支針咁樣出嚟換 SIM 卡，而家通通都唔使，只需要喺登機之前透過 App 揀定方案同埋付款，1分鐘內就可以輕鬆搞掂。去到目的地之後就可以即刻上到網，幫你節省寶貴嘅旅遊時間。Sally eSIM 嘅服務覆蓋全球200個目的地，無論係熱門嘅日韓台英美澳紐，定係去到非洲同埋南美
你網絡都能夠全面咁樣覆蓋。如果你係一次過去幾個國家嘅話，Silly 嘅全球通用方案就更加啱你啦。而家即刻用我嘅優惠碼抄聽購買 Silly 數據方案，即可獲得850嘅獨家優惠。即刻 click 資訊欄條 link silly.com/抄聽，又或者去佢哋嘅官方網站了解更加多詳情啦。下一條，伴侶同你最好嘅朋友上床，定係伴侶同你最憎嘅仇人上床？咁梗係最憎啦！如果同我最好嘅朋友，即係無論肉體又好、精神又好，即都係一種出軌啦。咁我咪要憎多個人咯，同埋我嗰個精神狀態會更加崩潰咯，因為兩方本來都係我最信任嘅人，而家我發現呢兩個人都唔可以信任，咁就會變咗，我就有一種係咪呢個世界所有人我都唔可以相信啊？點解我咁相信嘅人都會背叛啊，或者都會做啲咁嘅事？但係如果同我最憎嘅人，咁啊好順理成章咯，只要將我本身嘅另一半，即係我個 ex 擺埋喺最憎嘅人嗰個 category 嗰度，咁就 OK 啦嘛。即係嗰個 cat 嘅人其實你唔使理嘅。尤其我而家去到29歲啦，講真我都就嚟30歲，雖然我都唔係好接受到自己就嚟30歲，但係我真係越嚟越覺得唔需要在意自己好討厭嘅人咯。你好討厭嘅人唔會因為你討厭佢而佢會好受傷，或者佢會好內疚，或者佢會好自責，其實唔會嘅，佢都係一樣開開心心咁樣生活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確保自己都係開開心心咁樣生活咯。你覺得個性相似好啲啊，定係個性互補好啲呢？我覺得個性互補好啲。先要講我嘅 MBTI 就係我係 ISFP 啦。咁 I 同 S 係冇乜所謂嘅。嗱 F 同 P 咧，如果兩者都係同我一樣咁 F 同埋咁 P 咧，我覺得舉個例，如果大家要想去旅行嘅話，嗰個旅行係永遠都唔會去得成。再加埋我係一個射手座，咁射手座又比較可能自由自在啲，同埋冇咁中意覆電話啦。如果另一半都係咁嘅話，我好擔心我哋個 checkbox 係冇嘢噶咯。以前咧，我仲喺香港嘅時候，咁啊好注重好多 message 嘅安全啊，譬如好多 message 嗰啲 Telegram signal 都係校晒 timer 咁樣，即係可能係1個鐘嘅 timer 或者1個星期嘅 timer， 啲 message 係會定期清噶嘛。但係如果我嘅另一半同我性格一樣嘅話，根本唔需要校 timer， 因為根本就冇對話發生。一個同你好夾啦，so called 政治光譜一樣啊，一致啊，但係佢家人係親中，甚至乎有家族生嘢喺中國嘅，需要去中國做嘢嘅，離鄉探親嗰啲咁樣嘅嘢咧，但係佢好喎。係。咁點算咧？你點揀？唔得，真係唔得。但係好夾喎。唔得。首先喺夾之前，同埋喺感情之前，我哋要將個理性擺翻前少少，就係安全好緊要。呢條咧就係我覺得好有深度嘅問題嚟嘅，係由 IT 嗰度揀出嚟嘅。係。當你參加跟着矛盾去旅行嘅時候，同對手有冇 crush？ 何生啊？邊種 crush 啊？梗係冇啦！你接唔接受伴侶知道你嘅電子設備密碼咧？一定唔得。我係完全冇興趣知道另一半嘅電話、電腦 password， 所以我都希望另一半對我嘅 password 係冇興趣。唔係因為我嘅電話收埋啲乜嘢。頭先有講過，我係一個好需要安全感嘅人啦。電話或者電腦都係一個屬於我嘅小空間。如果佢知道我密碼，我會覺得好唔 secure 咯，真係。我成日睇網上面有啲人可能佢會 check 另一半電話，點解佢會 check？ 就係因為佢覺得 check 可以帶俾佢安全感，但係好多時候嗰個結果就係 check 完佢更加冇安全感。下一條啦，你接唔接受姊弟戀啊？即係你係姐姐啦，你唔接受？我記得我之前嗰一個不為人知的秘密嗰條片，我就有講過，我係中意大過我嘅人，因為我細個就已經覺得好想要一個哥哥咁樣嘅人，可以即係叫做保護到我啦，或者幫到我。到而家我係有少少覺得
與其話係年齡上要大過我覺得係要比我成熟咯。舉個例，嗰個人係細我1、2年嘅，但佢其實係好成熟，我覺得佢係能夠幫到我啦，亦都係穩定地令到我哋兩個都可以成長嘅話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可能有啲人佢可能大我2、3年，但係佢嘅思想都係好幼稚嘅話，咁我就唔得咯。咁咩對你嚟講係 red flag 咧？Red flag 啊，首先第一個 red flag 就係情緒唔穩定啦，呢個係真係 for 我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我本身情緒已經唔係好穩定。如果對方都係情緒唔穩定嘅人呢，就只會係火星撞地球嘅啫。一係就兩個都匿埋喺自己間房度喊，一係就兩個就打交打到屋都拆埋咁樣，就一定唔係一個健康嘅關係啦。然後第二樣咧係我最近諗到嘅一個 red flag。話說最近咧我坐 Uber 嘅時候咧，個司機咧係好中意食香口膠嘅，所以佢係咁喺度咬香口膠。嗰刻我就發現原來我係好唔中意嗰啲咀嚼同埋嗰啲口水嘅聲啊！即係當然，如果你食飯嘅時候就梗係會有咀嚼聲啦。但係如果你係食香口膠食到一日可能有10個鐘，你對住部電腦嘅時候，或者你揸車嘅時候都係咁食，好似上次個 Uber 司機咁，我就覺得唔得咯。仲要加拿大好大㗎嘛，揸車真係一嚟就8至10個鐘咁樣咧，我真係覺得我喺個車度發癲咯會。有一個就問啦，你點睇另一半揾 SP 或者係性工作者？我就唔得嘅，因為我覺得對於一啲人嚟講係 OK， 咁我覺得雙方同意就 OK。但係如果我嘅話，我就唔係好得，係因為我會好擔心有健康嘅問題咯。你係周庭啦，周庭呢2個字會唔會嚇走咗好多人呢？即係追你嘅人啊，或者係呢份朋友都好啦，會唔會因為你係周庭，就令到你少咗好多機會？坦白講係，我覺得應該係有嘅。我係由15歲開始就已經係叫做半個公眾人物咁樣啦，咁一路去到而家，可能對好多人嚟講，我係一個比較有距離感嘅存在。我唔係嗰種一見鍾情型，所以拍拖之前應該大家先係好朋友先嘅。但係可能喺好朋友呢一嘅前邊已經係好卻步咯，就係因為我嘅身份呢一件事，我係冇辦法避免嘅，因為我就係我啦，我亦都做緊自己中意做同埋覺得值得做嘅嘢，咁所以呢個就冇辦法咯。你係咪淨係會同黃絲一齊，藍絲我唔 OK？首先，如果政治立場唔同，我好質疑究竟佢係點樣去到我嘅身邊先嘅，即係點樣做到朋友呢？即係佢偽裝啊？啲人講佢係話自己偏政治中立咁樣咯，即係唔講政治咯。佢政治中立咁，佢中意我啲咩啊？美貌。即係你覺得你淨係人生得政治嘅啫，唔係噶嘛？咁佢可能係因為睇咗你嗰個不為人知的秘密，咁跟住之後被你深深吸引啦，咁樣跟住之後中意係一個 YouTuber 嘅你，咁懶感佢都唔識你係邊個啦。但如果佢係本身唔知我係邊個嘅人，即係話我當我而家活咗30年人啦，我30年入邊有2/3嘅人生佢都係唔了解嘅喎，佢都係唔知我做緊啲乜嘢喎。即係如果佢係外國人，咁冇得講啦，係咪？大家佢唔係生活喺香港，咁我可以慢慢解釋。但如果佢本身就係香港人，咁我真係唔覺得我會同佢做到朋友咧。如果佢係唔睇動畫嘅人，即係完全不知道動畫係何物啊？好好嘅問題。我會嘗試拉佢入呢個動畫嘅坑入邊，拉咗佢入呢一個深坑之後，我哋就可以一齊睇動畫。即係我知道有好多人可能佢本身冇睇動畫嘅習慣，或者本身冇接觸過。但如果佢會因為
佢嘅另一半係我，而佢嘗試接觸呢件事，然後我哋可以一齊睇，然後一齊討論，我就覺得係好開心㗎咯。頭先你咪講 red flag 嘅，我漏咗一個好重要嘅 red flag，我係真係有遇過咁樣嘅人嘅，唔係講緊另一半而係朋友，就係覺得睇動畫係好嘔心，或者日本呢一啲叫做二次元嘅文化係好嘔心嘅人，係我真係一個大 red flag 咯。即係可能你會覺得而家呢個年代，而家 Netflix 都有得睇《進擊的巨人》啊，或者《鬼滅之刃》，仲會有人覺得動畫係好核突啊，或者係嗰啲所謂宅男先睇嘅嘢咩？係我真係有遇過咁樣嘅人咯。呢個係我人生好大嘅興趣。亦都對我嚟講，佢係帶俾我好多啟發嘅嘢啦。大家睇我上一條片都會知道，所以如果你係覺得呢一啲文化對你嚟講係啲好核突嘅嘢，咁我覺得就真係冇辦法同嗰個人好投契啊。你覺得有咩追求嘅手段你係最受落嘅咧？I'm so sorry。喺追求嘅階段，首先應該兩個人會 date 噶嘛，會約會噶嘛。咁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就係唔好約我睇戲，因為我係唔係好入戲院嘅，因為我對眼喺好黑嘅環境睇好光嘅嘢會好唔舒服，所以基本上我都係唔會睇戲嘅。好難答啊！冇咩例子啊？管接管送啊，即係煮飯啊，帶你食好食嘅嘢啊，即係貴嘅，即係或者係買禮物啊，或者係好特別嘅，即係例如佢係好中意睇東野圭吾嘅，跟住佢就攞本東野圭吾同你整個讀書會咁樣。係啦，我覺得識煮飯係好加分嘅，的確。同埋我覺得我係好怕收一啲好貴重嘅禮物嘅，即係可能有一啲人佢喺追求一個人嘅時候就已經買一啲好貴嘅，譬如名牌嘅可能首飾啊，或者什麼手袋啊。首先大家睇我平時就知道我係唔係好孭嗰啲皮嘅手袋啦，我平時都係孭 tote bag 啦。送下禮物我覺得係都幾 sweet 嘅，但係如果係好貴重嘅禮物，或者真係我平時自己都唔係好買得起嘅一啲好貴嘅嘢，我會好驚咯，反而，因為我會覺得我同佢嘅差異似乎好大。平時睇嗰啲娛樂新聞咧，咪成日話有啲女明星可能想去所謂叫釣金龜啊，或者識一啲好有錢嘅人，咩鑽石王老五啊嗰啲咁樣，我就真係唔係呢種，我反而會因為大家嗰個階級差太遠，我會好卻步啊，我會好懷疑我同呢個人一齊之後，我哋究竟有冇共通話題？好多人都會覺得，即係周庭10幾歲就 achieve 到好多嘢啊，有種覺得就係頭先所講嘅距離感啊，會唔會令你好苦惱呢種距離感？我又唔會喎，真係唔會。可能因為我叫做相對細個就已經喺一個呢個所謂呢個身份嗰度啦，我反而覺得人與人之間，就算係另一半都好，其實有啲距離感係好嘅，唔過多嘅距離感其實係好嘅，因為人始終行到去最尾，我哋都係一個人啊。我覺得我係一個好需要自己獨處嘅時間嘅人嚟，亦都係一個好鍾意自己一個嘅人。當然我會好 enjoy 同另一半嘅時間，但同時我都會覺得自己一個人嘅時間好重要，所以我都希望我嘅另一半都會係一個獨處嘅時候有獨處嘅開心，兩個人一齊嘅時候有兩個人嘅開心嘅一個人，咁就唔會有嗰一種過大嘅依賴感咯。頭先我講到我係一個好冇安全感嘅人啦，而同時我都係好鍾意獨處嘅人，係因為對我嚟講獨處呢個行為係為我帶嚟好多安全感咯。我好記得我細個嘅時候，其中一個夢想呢，就係希望我張床嘅四邊呢都係有4埲牆，加埋個天花板都圍住呢，然後好似坐監咁樣呢。嗰埲牆得一個窗仔嘅啫，屋企人要嚟揾我先開嗰個窗仔咁樣。所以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去我鄰居屋企，見到鄰居嗰張床咧有嗰啲蚊帳啊，我就好羨慕咯。我都希望自己有一個好似蚊帳咁樣嘅空間包住我張床，但係最好個蚊帳咧唔係透明嘅，最好睇唔到入面嘅，咁我就更加有安全感。所以我希望
我嘅另一半都係尊重我會想有自己一個嘅時間，而同時我都會好尊重佢會有想自己一個嘅時間嘅一個咁樣嘅人咯。咁我就答咗好多關於我嘅愛情觀嘅問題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有冇加深到對我嘅認識呢？坦白講喺答嘅時候，我都有啲擔心我會唔會好悶啊，或者答嘅答案好唔有趣，好唔分。但希望大家都會鍾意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呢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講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同埋 subscribe 隔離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下次嘅片啦。想成為添聽嘅朋友，可以撳頻道名隔離個加入掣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